嗱呢一招 OK 㗎，通常都係葫蘆頂直接幫佢劈射3分唔到，咪張國全補多下，好啦嗱，哇感受下巴納特嘅嗰種出步，哇好嘢！東岸帶到西岸真係自己搞掂晒啊！咁啊頭先都講咗呢位球員個爆發力相當之驚人啊！咁啊睇到呢一球嘅處理啊，就見到啦，攞完個籃板都係同阿 Luka 啊盧卡當石都係大家差唔多鄉下喺嗰啲斯洛伐克、斯洛文尼亞嗰啲位咁啊！好，再嚟見到又係伯納特喎！嗱睇落去個感覺其實佢身材唔係話特別高大，但係幾靈活爆發力同埋速。睇到其實永倫之前嘅 Tyler 嘅打法咧，其實中距離咧係相當之緊要啊，尤其是咧身形啊，真係唔係話十分高大嘅球員啊。好啊呢邊，哇，又係佢啊，巴納德啊，咁呢一個強行嘅上籃啊，咁啊又攞多2分喎。好啦，講啦，即刻就殺埋去啊，攞到個 and one， 咁啊罰球都入埋啊，咁啊2+1，咁啊分數咧追至啊39對34。哇呢邊又一個反擊快攻喎，咁啊又係佢喎，巴納德喎。好啦，咁啊大鐘咧，最後仲有10秒鐘咧，咁啊換 hand off 俾伯納德。好啦，2下假動作，分到佢一個突破分波。我頭先都講咗啦，伯納德呢名球員咧，真係咁啊睇住細鐘喎，時間仲有5秒，捉到埋去，想話勾手俾翻阿 book 嘅時候咧，咁啊俾伯納德偷到。OK，easy basket。示意陳曉峰上嚟做一個 pick and roll。好啦，分到過嚟。想話強行殺埋去，不過唔緊要，哇個彈跳力非常之犀利喎，伯納德啊，3分準啊！咁啊，其實而家年輕球員，我睇翻呢邊先啊，伯納德又一個搶嘅快攻，今次有啦，好快啊呢個反擊。咁啊有兩個波啊，咁啊上籃啊爭少少噶嘛，空位出咗嚟㗎啦。好啦，伯納德，哇呢邊 second time 變咗上籃好叻仔喎。咁啊充分啊演繹到佢嘅，又係對住呢個 matchup 喎。咁啊，鄧志恒硬爆加顯啊！今次唔想分到過嚟。伯納德頭先講話冇射波嘅，哎呦有啦，冇啊！好啦，伯納德撻着個引擎啦！你睇伯納德，哇！其實呢名球員你睇得到佢嘅打法咧，只要你俾到條跑道佢咧，你有空間分到過嚟，若邊引到出嚟，阿堅喺個低位度唔上住，分開伯納德有喎，第2個3分波，伯納德今日。咁啊又追近啲啦，咁你都差唔多用盡20秒就最理想啦。哎呀，呢邊有大意啊！好啦，伯納德，好啦，呢個跑車撻着咗啦，咁啊等啊，自己殺上去。